大家好，ST 黨今次要介紹港鐵 KTT 嘅1:87模型咧，係啦，咁就都係81整嘅。咁啊，年份就係1998年到2024年啦，有9廣通機車。咁就1月嗰時派貨啦，拎翻嚟嗰時就壓爛咗個盒。咁啊，冇路線顏色嗰啲嘢啦，咁啊純粹就咁香港紅磡去廣州東，係啦。咁就隔住個膠膜驗過貨嘅，應該冇乜事啦。限量3400格，我就係第1229。冇證書喺下面嘅啦，依家就整完嗰塊咁嘅金屬片就唔再整紙啦，算都唔特別理呢啲嘢，架車喺度就得。咁個包裝就個盒都係用翻之前高鐵嗰款啦，但係個機車其實好短，所以搞到而家個盒佢長得滯咯。係啦，今次個機頭編號就係 TLN001，同我之前 Vocal 嘅啱啱好係調翻轉，係啦 TLS002，一格陳列版就係1號，行走版就係2號 ，perfect。唔知1:87有冇可能出中間卡，感覺就渺茫啦，咁難開。一邊咁易拍，第二邊撳極都唔甩，咁好笑。垂直咁就得啦。係咧，咁啊陳列模型就真係仔細咗唔少。啲扶手啦、腳踏啦，真車咁多腳踏喺個頭度，黐線。相比 Vocal 真係冇咁明顯啦。咁金屬嘅模型就閃靈靈好多。哇！係啦，相比 Vocal 就啞色啦，整個塑膠外殼。第二邊藍白頭都係咁，然之後呢度寫住 KTT， 個花紋幾型。係咧，咁隻扣都放置得幾好，呢個咪歪咗啲啲。我覺得呢啲係金屬嘅部分定係塑膠嘅，敲唔出，應該8成塑膠㗎啦話，係咯，咁薄應該唔會用金屬。咁個安嗰方面就係咧，跟咗微影咁好直，真車就應該向住個集電弓斜落去嘅，係啦。咁 Vocal 都唔係咁斜咯，都平平地。上色就真係80M好啲啦，係啦，先隔咗咁多年，係好厲害啊！80M整金屬模型整到咁勁，係啦，睇下支弓先，哇，正！你今次係咁對比嘅啦，真係兩間唔同生產商。一個香港，一個歐洲，係啦，手感差唔多，不過呢個扣嗰下個感覺明顯啲，同埋佢啲紮實，係咪紮實咧？啲重型少少，唔知點解，
嗰個回彈係勁啲。咁第二邊照緊嘅都得嘅，先都預咗兩邊啦，做頭，係咯。咁我睇下扶手嗰啲先，佢係要你自己裝啊。我有啲零件我係冇裝晒，所以有機會要自己裝。係啦，咁佢就同你油晒啦。係啦，跟住啲筍位應該佢又留一啲件俾人裝。係啦，我冇裝到。啲扶手仔都幫你整晒，佢又要自己裝，裝到唔見咗個。裝到唔見咗個紅色扶手，搞到都唔知點搞好。唉，外觀上兩者都真係幾似啊！佢甩咗少少灰色，見到點紅色 ？No， 睇漏咗，隔住個膠袋留意唔到，收聲。唔夠膽補啦，由佢啦。補完一笪仲怪，係咧。喺氣喉嗰啲有上到色，佢就冇。車底標籤都齊好多啦，係啦，Vocal 係全部都冇，得返即係得呢個咯，得個水牌嗰啲有，水牌同應該係吊起架嘢嗰啲位嗰啲 label 有做到，下面車底真係冇啦。係時候拆埋出嚟推下兩嘢咁。好，扭完啲螺絲，拆咗兩粒的，咁就睇晒成個車底啦。係咧，啲設備全部集中晒喺啲轆中間，好實淨，好密麻麻。再放翻落去。今次嘅車頂咁多集電工油，全部都係安，唔夠膽就咁擺，就咁反。轉向架就喐到嘅，但係唔係喐得太多咯。係啦，今次個限制都幾大，係啊，佢外面都有嘢頂住，應該有機會行唔到8萬成嗰啲路軌。咁就再睇佢行得幾順啦！依家，幾順，係咧，好自如啊，睇得就咁，幾正，係咧，你就冇得推咧，一定要通電先行得，係啦，近距離少少。放埋兩個，哇！隻色都有啲唔同，部機影嘅差唔多。喺肉眼睇佢隻色啊深啲嘅，佢就淡一啲啦，係啦，咦？佢個駕駛室唔同嘅原來。係啦，咁啊，兩個都揀咗唔同嘅機頭啦，所以都好難判斷係有冇整錯，應該唔會啫，可能真係兩個駕駛室，兩架機頭一左一右，咁好笑嘅。先加一個係向南，一個向北，哇，重型好多。咦？係咯，旋轉對稱嘅喎。繼續係左右調轉嘅喎，咁即係你調翻轉一樣，係咯，一樣，咁有趣。兩架機頭個駕駛室都係向咗其中一邊，咁即係睇先，諗下先，我真係一樣係去咗左邊咯，一樣係向咗呢邊咯，佢哋。係咯，
咁啊，照計應該好難模擬到佢哋扣咧，始終個咦高度有分別，80應該高少少，Vocal 矮啲啲，但係都掂到嘅，係啦，咁啊唔好繼續撞，啱啱撞斷咗，係咯，有趣，係啦，唔知點解呢架依家咁樣啦，我唔記得之前有冇呢個問題，但係依家係咯，唔知邊度個扣斷咗定咩，都冇跌過啊，唔知搞咩突然間唔鬆。唔覺佢有漏到任何件扣實啦，係啦，依家係落唔實，係啦，係咁噼里啪啦，就係唔會扣實嘅，係啦，係啦，都唔係放好多次車啫，唔知搞咩，冇出過街添架嘢，全程都喺度，係啊，幾型。咁都隔咗咁多年，會無意中整齊晒兩個機頭嘅 XO，唔同生產商，啲散熱網都唔同做法啦。佢啊啤晒喺個膠帽度，佢就應該分件處理咗，係啦，應該係整晒啲網，跟住再貼上去，係。觀賞用同玩嘅，真係行嘅，差咁遠可以，好神奇，好正，係咧，咁啊暫見鐵路展嘅4款車都齊晒啦，都整晒做模型啦。點解會咁樣漏咗啲油嘅模式？吓，係啊，紅色嗰度係多咗一點嚟嘅，high 兩 high 冇咗，哦 OK 仲好，仲好，咁啊 zoom 埋個水牌望下啦，睇下望唔望到啊 Trans 嘅 logo， 係啦，瑞士機頭應該。哇！真係好中意啲火車模型啊，碌得勁順，好玩過啲巴士模型好多。咩料？勁開心啊！推得，呢個長度又好好攞，啲載客嗰啲好鬼死長啊！其實整呢間應該幾好整嘅，真係完全唔使點整個內籠。淨係得兩個駕駛室要搞，其他集中晒個外觀，冇得望入去啦。成日都好好奇入面個引擎室係咩樣，有幾大部嘢入面，閂晒門冇得望入去噶啦。上呢條路軌都非常凸，佢啲轆咧都露到好似好巨型咁咯。佢同埋佢啲轆上面都有幾點點，有啲點點喺度，唔係平滑噶，有啲花紋噶。呢有5點5點，好似應該係螺絲之類嘅嘢。好型，係咧，咁就真係出剩好少車款啦！而家80M，幾時先搞埋東涌線嗰啲？東涌線一格都冇。同埋最愛嘅觀塘市 Train 到而家都仲未有任何嘅模型玩具車嘅產品。Q 版回力車之後都冇，好慘啊！最愛嘅市 Train 點解被港鐵打入冷宮咁？連將軍澳線 K Train 都有返，連之前最冷門嘅東涌線 K Train 都整一做微影，就係觀塘線 C Train 冇晒，陰順，喺觀塘沿線之後已經完全被忽略咗，
係啊，咁今次呢個 KTT 嘅1:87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鍾意就 like 記得 subscribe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